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歡迎。我同你哋講啊，我要去旅行啦。但係今次我去嘅旅行係同老師同同學一齊去㗎，而且係冇父母跟住。因為我今次係去學校嘅旅行啊，咁我真係非常之興奮啊。咁我哋而家就搭緊車去珠海金灣機場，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到咗珠海金灣機場啦。咁我哋而家攞緊機票，咁呢張就係我嘅機票啦。咁我哋而家會正式出發去候機室。咁我哋而家終於到咗候機室啦。咁候機室嘅隔籬可以見到個停機坪噶，只不過而家冇飛機。如果有飛機嘅話，應該會非常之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要開始登機啦，好興奮啦！咁我哋而家落機啦，咁而家首先會去攞翻啲行李先。咁呢個就係洛陽機場，咁我就覺得有少少細咯。咁我哋而家會搭車去酒店度休息先。咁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就係麗城瑞軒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嘅大堂都非常之闊落，個環境都好舒服。咁上到房之後，首先有一塊全新鏡同埋一個洗手盆，跟住行入去就係馬桶同埋浴室。之後隔籬有2張床，而且有一部大電視，同埋有一個大窗口。咁窗口嘅景色都 OK 噶，但係夜景會更加之靚咯。而且門口嘅旁邊有一張細細地嘅梳化，同埋有個迷你茶水間，只不過就冇雪櫃咯。咁我哋而家會休息一陣先。咁我哋而家會去頂門遺址博物館。咁呢個博物館記載咗頂門遺址嘅演變歷史，同埋隋唐洛陽城係考古發掘中出土嘅部分文物。咁我哋下一站就係去洛邑古城。咁呢個景點有唐、宋、元、明清同埋民國時期嘅建築風格嘅建築物，而且裏邊嘅景色都非常之靚噶，好適合着住古裝去影下順帶打卡。咁我哋之後就去咗宴天下餐廳食晚餐。咁呢間餐廳嘅環境都唔錯噶，而且食物都好好味添。咁我最中意嘅餸就係宴天下燒雞同埋北京燒鴨。咁第一日嘅最後一站就係去附近嘅超市度買嘢食。咁呢間超市係非常之大噶，而且有好多嘢可以買。咁我都買咗少少嘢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翻到嚟酒店啦。咁而家嘅時間係8點半左右。咁我哋啱啱買咗好多宵夜啊！哇，你哋望下幾豐富，有餅乾、牛奶朱古力、荔枝、黑蜜瓜呢3個，仲有1支可樂，我哋2份飲啊！你望下幾豐富。咁因為一陣老師會嚟查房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快啲沖完涼，跟住等老師過嚟查房啊！咁我哋一陣應該會做自己嘢，咁我就會剪今日拍嘅片，同埋食宵夜啊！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！早晨啦，今日係洛陽旅行嘅第2日。咁我哋首先會去食酒店嘅早餐先。咁呢間酒店嘅早餐嘅味道都算 OK。咁我哋而家會去二里頭夏都遺址博物館度參觀。咁我哋會喺度學習夏朝嘅歷史、二里頭遺址嘅考古成果，同埋夏朝文化嘅探索歷程等等。而且呢度都有好多文物㗎。咁我都去手信店度買咗啲手信㗎，咁我就買咗2個牡丹餅。咁我哋之後就去咗洛陽老麵館度食午餐。咁呢間餐廳嘅環境都唔錯，而且食物都好好味添。
咁我最中意嘅餸就係林芒葱爆羊肉同埋寧波年糕燒排骨。咁我哋之後就去咗晏獅雙城遺址度參觀，咁去了解商朝最早最完備嘅城市水系、石器、陶器、銅器、玉器等文物。咁之後我哋就去咗皇城公園，咁皇城公園就係我國第一座皇城遺址嘅公園。咁呢度可以觀賞牡丹同埋歷史嘅文化，只不過呢個季節係未有牡丹㗎。咁呢度就有3個園區，分別係牡丹園區、遊樂場園區同埋動物園園區。但係我今次就係去咗牡丹園區同埋遊樂場園區咋。但係呢度啲景色都係非常之靚，好適合影相打卡㗎。咁我哋最後就去咗燕江南餐廳度食晚餐。咁呢間餐廳嘅環境都唔錯，而且食物都好好味添。咁我最中意嘅餸就係黑椒口蘑燒仔排骨同埋糖勝果烤鴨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翻到酒店啦。咁今日嘅行程都係參觀博物館，但係今日大部分都係室外，所以好熱。咁我哋一陣做嘅嘢都係同尋日差唔多，就係食宵夜跟住唞下。咁我就要剪今日拍嘅片同埋之後出嘅片。咁我諗我陣應該會去酒店其他設施度行下嘅。咁我哋都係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早晨啦，今日係樂園旅行嘅第3日。咁首先我哋會喺酒店度食早餐先。咁我就叫咗炒飯、牛奶同埋西瓜。咁我哋嘅第一站就係洛陽博物館。咁我哋會學習華夏文明演進豐富多姿嘅歷史，深入去感受千年帝都嘅榮光同埋輝煌。但係要注意，呢度係唔俾商業拍攝㗎。跟住我哋就去咗南方太太餐廳度食午餐。咁呢間餐廳嘅環境都唔錯㗎，而且食物都好好味添。咁我最中意嘅食物就係香芋燒排骨同埋小炒東山羊。咁跟住下一站就係唐三彩。咁我哋會體驗工匠嘅工作，為三彩掃上色，發揮下想像力，傳承匠人嘅精神。咁跟住下一站就係平樂村，跟隨導師學習畫牡丹畫，了解牡丹種植嘅特點，感知色彩變換，提高動手能力同埋審美嘅情趣。咁之後我哋就去咗唐城名菜樓度食晚餐。咁呢間餐廳嘅環境都唔錯㗎，而且食物都好好味添。咁我最中意嘅食物就係黑椒口蘑燒仔排骨同埋糖勝果木烤鴨。咁我哋食完飯都去咗附近嘅超市度買嘢。好啦，咁我哋經歷咗一日，終於翻到嚟酒店啦。咁我哋啱啱都去咗超市度買咗啲宵夜，同埋之後嘅零食。咁我今日都買咗啲嘢啊，只不過冇第一日咁多咯。咁我俾你哋睇下，你哋望下就係呢啲啊。我今次就買咗薯片、可樂、西瓜、一杯啫喱同埋朱古力，仲有小老闆紫菜。咁我今次買嘅份量就冇第一日咁多啦，因為仲有幾日就完，所以唔需要買咁多。咁我一陣都係沖涼，跟住食啲嘢，再剪下今日拍嘅片就瞓覺啦。咁我哋都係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